睇咗就去踩啦。又個細文跌落水。碌啦，冇手位啊！阿西文快轉啊！小心啊！你嗰度，你冇你跌都要偏左邊啊，冇偏右邊啊！西文小心啊！跌都跌就黐㗎啦！你就算跌都要偏左啊！你記住，冇偏右啊！唔得啊！西文我知你點解，如果佢手位唔靚，唔係有啲陰位嘅，你望到，你望清楚可以試一次嘅，嗰度有啲陰位嘅其實。手位唔靚，腳位又唔靚，我知佢卡住啊！咁發唔到力嘅。我試我嗰邊咯，一係。唔好啊！咪你嗰邊係同子大好危險咯。唉，唔試啊！你一邊係 OK 啲，唔試啦，算啦。睇下啊！唔試走咗過去啦已經。阿 Simon 離開咗啊嘛。係啊。哦，即係你話 Simon 有啲磁場影響咗你。小心啊！我上到呢級就得咯，只我有啲恐懼下邊嗰位仲有恐怖。係啊，恐怖㗎嗰度。我呢個手位唔靚。其實反而你偏翻右絲嗰邊嘅位啊。右就係你嗰位。但係嗰度下邊恐怖啊嘛。係啊。所以你要好穩定。差唔多啦。慢慢。要有手位先得嘅。小心啊！你攞咁大啊，小心喎！你揾個腳位先啦，睇下有冇腳位先。OK， 差啲。好啦，好彩呢啲唔係好跣啊，呢個反而。OK 啦，差啲 ，OK 啦。上少少隻手位係呢個。呢個唔得。呢個唔得咩？OK， 你攞咗得。好嘢！我唔係你嗰位，你嗰位。喂，大佬，一波落去。一波落去咪二重走咯〜